喂講，喂講，喂，喂點啊？點？信唔信你啊？法庭搞掂啦，但係就變咗我啲 friend 有問題嘅。唔知你講啲乜嘢，咁 OK 咯，我搞掂冇問題咯。但係我啲 friend 而家追我錢咧，好正常喎。唔係啊，佢哋幫我交咗嗰啲費用嘅，即係法庭嗰度嘅。你咁諗住，唉，佢哋借咗，佢哋原來唔係自己錢嚟㗎。咁都要，咁你我搞掂咗，而家佢話下個禮拜可以俾得，但係佢話叫我聽日喺呢兩日，即係聽日最遲星期六要入翻，即係嗰啲錢俾佢啊。咁咪入翻，你解封咗啊嘛。嗰啲錢係貨，嗰啲錢係貨款嚟嘅。都係啊，咪照要俾嘅咯。咁你點俾啊？而家我下個禮拜先啟動到。咁你同個 friend 講翻咯。我同佢講咗啦。咪得咯。而家我同佢講咗，佢頭先已經喺度嘈啦，跟住都係佢話唔得啊，然後跟住因為下去要嗰啲即係人哋去送貨，咁人哋送完啲貨咪要俾現金佢嘅，咁佢攞咗嗰啲現俾我。咁你咪照直講咯，咁你叫你個 friend 照直講咯，冇辦法㗎。我個 friend 知道嘅，但係佢如果佢同佢老細咁樣講，咪即係佢嗰啲公款嚟㗎嘛，咁咪佢咪變咗犯法咯。咁你佢叫佢同老細講幾日之後俾個通。我叫佢同佢話佢同佢老細講咗，佢老細話叫佢聽日最遲星期六即係呢個禮拜要去搞翻條數，咪報警。咁冇辦法㗎咁樣。好啦，唯一首先就係話你而家 OK 啦，咁啊等。我而家搞掂啦，但係而家搞掂，你咪同你個 friend。我同佢講咗咯。直講翻咯。我話最快，佢知道我最快下個禮拜先搞掂。係咯，咁咪照講咯，咁咪叫咁得，咁等唔到冇。佢話佢老細唔俾，咁就話我話你睇下，可唔可以同你老細講話下個禮拜俾翻啲利息佢又好咩都好啊。係咯，咁咪照講。即係佢話佢老細唔肯啊。咁都冇得選擇噶咯，而家都。咁啊。我話咁我而家我睇下可唔可以，我睇下我點樣問人又好，點樣都好啊。睇下籌唔籌單個8000蚊。喂，你而家你 OK 啊？你做咩都得㗎而家，你可以。我而家 OK 咗啦，而家我今日先去完律師樓先買嗰啲文件，咁樣直法庭嗰度搞掂咗。但係佢話下個禮拜先可以喐到。係我唔使下個月俾得到嘅，我下個禮拜俾得翻你。好啦，到時聯絡翻我啦，到時。咁你但我想問，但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可唔可以幫埋我最後一次？幫我唔係，聽我講埋先。真係唔幫啦，真係唔幫啦。唔係，你可唔可以幫埋我最後一次？我下個禮拜，因為我下個禮拜二我就一定可以解用翻啲錢，即係我禮拜3我就可以你要現金又得，你要支票都得嘅，過數都得嘅。咁但係問題，因為我而家我 friend 咁咯，我唔想即係你明我想講咩啦。咁所以我話點解嗰日點解我話叫你可唔可以抌多2000蚊俾我佢呢？因為佢嗰啲唔係貨款。我就因為佢都同我講，已經幫唔係，我知你幫咗我好多。你點樣幫你 friend 啦？你自己用你嘅方法啦。你而家你自由咗、鬆咗，其實你可以諗其他方法㗎啦，應該可以。唔係，我今日我問過我自己嗰間我渣打銀行咁啊，我問咗，我問佢，我話我下個禮拜咁諗住佢話，佢哋而家仲未見到，佢話呢啲係喺上面搞嘅，因為佢係牽涉呢啲通常都係總行搞，咁今日我直接去咗中環總行，咁佢就話我直情攞埋啲影印本俾佢個經理睇，佢話呢啲要上面搞嘅，佢話佢哋而家都喐唔到，而家我只不過要喐3萬蚊出嚟嘅，咁跟住佢話，但佢話都唔得，因為佢話唔係喐3萬蚊，佢話其實喐30蚊都唔得，因為佢話而家我都仲係凍結咗，咁跟住我話咁，但係我話而家我律師講，我話最快都而家你都見到法庭文件，我話我呢啲其實都要去上面派，咁我話因為今日星期4夜晚啊嘛，咁跟住我話，因為我同佢講我得翻聽日時間，我點樣都要幫你炒啦，咁我就話如果咁我就睇下問下啲朋友可唔可以即係轉一轉翻俾你，咁樣住我話因為我下個禮拜2、3我話因為我直接同佢老細傾過，佢老細都唔，我話佢即係將成件事同佢講一次，跟住佢老細話唔得，佢話呢啲，佢
佢話呢啲虧空，佢話呢啲，佢話呢啲仲斷罪嚟嘅。佢話我已經冇俾翻錢出嚟，我就算咗。咁啊，佢話得我報警嘅話，佢話我話唔好話佢，我話佢已經喺入邊啦。咁跟住我話我同佢講話錢又唔係多，我話8,000蚊。我話使乜做到？佢話就係唔係多先至。佢話唔係，佢話如果多嘅話，佢話你賠翻俾我都唔會啦。你自己盡量諗方法啦，你真係諗唔到嘅先再揾我啦。我相信你有能力去解決嘅啲方法。我唔係而家，唔係我而家我今晚因為我就出去再問咯，有嘅話我就唔擔心。暫時唔幫你住啦，你再諗唔到辦法，我再幫你諗啦，好唔好啊 ？OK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嘗試下 OK，拜拜。好啊。OK。